大家好啊！唔知你哋有冇試過蒸茄瓜食呢？我未試過啊！我今日嚟試下蒸茄瓜食啦。細個嗰時呢，我就見我爺蒸嚟食過。不過呢，嗰時見我阿爺呢，就係咁樣切開兩邊就咁放落啲飯面嗰度蒸熟佢咯喎。今日我想切晒塊啲蒸，未蒸過，唔知好唔好食喎。試下出下水佢先蒸，放啲豉油蒸睇下好唔好食。跟住拎個爐頭嗰邊出下水佢，放落個碟嗰度蒸。水滾咯喎，我哋倒啲茄瓜落去，出下水先。出緊水，我哋就嚟調啲豉油啊，攞嚟蒸。呢啲係蒜蓉，放啲豉油。哇！啲茄好食油喎，應該放多啲都，放少少蠔油，放返少少鹽，少少糖啦，攪勻佢。之後我哋就留起啲茄瓜啦。點解要出水呢？係因為我冇批皮啊啲茄瓜，所以出下水佢，等啲皮乾淨啲。加上呢，佢啲茄瓜又好削，出下佢都好啲嘅。跟住放啲醬料落去蒸啊！水滾啊！將佢放落去，蒸一陣都得咯。嘿，OK 啦，得咗。滴佢出嚟先。豉油蒸茄瓜，蒜蓉豉油蒸茄瓜，哇，好辣啊！相信大家呢都蒸個水蛋食啦嗬？你哋呢多數放啲乜嘢落去一齊蒸呢？我多數係放幾粒黃豆同埋幾粒葱落去。就係咁蒸熟嘅食啦。我今日呢，想加少少薑落去蒸，睇下啲味道點嘅樣。啲薑即係 spam， 本身都鹹噶啦，所以你放鹽嗰時呢，就唔好放咁多，如果唔係好鹹。阿媽教落啊，一個蛋呢2殼水，2殼仔水 ，OK 啦，係咪4殼啊？講下我都唔記得咗，應該4殼啦嚇。跟住放啲鹽，少少鹽啦，2粒鹽好咯，冇放咁多。少少油，放幾粒白糖。跟住發爛佢 ，OK 啦。發爛啲蛋我就放 spam 啦、黃豆啦，放埋落去，再放幾粒葱。我鍾意放嚟啲飯面嗰度蒸啊，啲飯啊。
等陣啲飯滾呢，我哋就擠落去蒸啦。喂，飯熟添，喳喳淋睇睇我啲水蛋先。遲咗少少添，老晒蒸到，真係唔睇住火頭就唔得噶啦喎，蒸到老火咗少少都 OK 啊，拎佢出嚟食啦。喂，哇，辣啊 ！OK， 我哋開飯。茄瓜一碟，水蛋一個，開飯，開始食晏晝啦。水蛋都 OK， 唔怕好老，蒸咗啲雞蛋，好食。咁樣蒸雞蛋好甜啊！試下茄瓜先。唔錯，好靚，好腍，可能會鹹咗少少。唔怕好鹹喎，餸飯啱喎。估唔到就咁蒸都好食喎。我記得我阿爺以前係咁就咁蒸熟嘅點豉油食。細個嗰時我又唔鍾意食茄瓜喎，依家都係麻麻地鍾意食咋。不過咁樣蒸呢都好食喎，試下咁樣蒸啦，蒜蓉豉油蒸，都好好味啦。啲皮都蒸到變返綠色喎，佢本身係紫色嘅喎。蒸到啲顏色都會變啊，咁怪嘅。真係意料唔到啊！咁樣蒸都 OK， 好食啊。不妨試下蒸嚟食。今日我試過啦 ，good 啊！多謝大家關注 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。拜拜，Aloha and mahalo。哇！一個人都食晒一條茄瓜啦，真係唔錯喎。last 一嚿啦，真係唔錯啊，幾好啊，蒸嚟食啦，試下啦。值得推薦你哋試嚟蒸食。搞掂啦，一餐啦，我個晏晝啦。